好啦，咁我聽下電話先啦，鬼佬喺度。你好，鬼佬。鬼佬。你好啊，方俊輝。係到你啦，點啊，鬼佬？你認得我嘅，你點知係我啊？係下低有報上係邊個噶嘛？喂，我可唔可以叫聲你做馬神啊，方俊輝？點解咧 ？I love you， 你可否知道嗎？你省港澳，連澳門咁冷嘅爵士我都俾你。唔係啊，爵士我聽阿張明嘅咋。唉。阿張明講俾我聽一早，咁我就講埋，跟住又安心居咧，就有啲人又話俾我聽，或者喺前邊咧又得，咁我先至報翻嚟。嗰個馬神就係講即係省港澳粵港澳站馬神就係阿張明。唔係咁啱俾我睇到啫。係。呢不過今晚臨場都係要跟住你要執沙。大家參考啦，真係唔好話太過。我哋盡量去提供俾大家。係啊，最緊要提多啲冷品俾我哋啊！最緊要唔好孤注一擲啊！多得你鬼佬支持啊！我咁支持你嘅，你俾我接近你多啲啊！俾個機會我啊！好，多謝你電話。係電話嚟㗎。係千呼萬喚炮仗響又打嚟啦。點啊，炮仗響？唔好意思啊，上次隻8飛跑第4添。上次你講8飛啊？人哋啊借啲嘢提你啊，跑第4啊！威水啦，巴閉啦，俾你做威水咯，有4連環啦。唔係，咁都要多謝你澳門嗰啲 tips 嘅。都話澳門嗰隻爵士樂係阿張明嘅咯，只有嗰隻安心居其實都係 Jackie 仔嘅，就唔關我事嘅。澳門咧我係唔識嘅，我係作嘅。今日我中意隻醒少少同埋海之雲。呢兩隻你都話覺得冇乜機會㗎啦，不過我覺得醒少少本身佢跑得咁密，減咗咁多分，同埋轉人去騎嘅話咧，呢一場我睇佢可能會有機會3甲。炮仗兩，因為你賽前打嚟咧得唔得咧？咁大家咧就會個心咧就舒服啲啊嘛。你賽後打嚟話中乜中物咧，即係中發達心聲咧。咁有啲側邊嘅人咧就會覺得你唔係啊嘛，又唔見你賽前打你咁樣。算啦，收尾成我屋嘅遠離屎忽鬼啊！咁係。跟住陳生喺度，你好。喂，兩位主持，興旺診啊！係點啊？興旺診咁耐唔打嚟喎？點啊？咩啊？上次係又係咁講噶咯喎，上次講打嚟講嗰隻獵豹小子噶咯喎。喂，好過落個禮拜啊，大佬！而家一個禮拜發生好多嘢㗎。即係興旺診佢話俾你聽幾掛住你啊！好開心可以見翻你。我而家先明白，要珍惜身邊嘅嘢。如果當佢冇咗，你就會後悔。我有啲嘢要話你知㗎。我知你記㗎嘛，放心啦，我接受。咁咪都好。上次獵豹小子都有個屁，都有個第二10零倍。佢仲要走一路走外碟咁喎，你諗下。贏得啦！如果唔係起步嗰隻飛廠咁樣撞佢，撞到佢口猛猛，跟住沿途外閃。係啊，10零倍㗎都有。激死啊！我都真係吐血啊！係。好似臨場揀咗佢添㗎。哇！咁啊。你烏雲蓋頂，印堂發黑，有排衰啊！你都係劫數難逃。跟住啊，溫太你好，溫太。溫太啊，溫太你好。係，你好你好。係。我而家想打上嚟咧，多謝阿嘉豪嗰隻第5場嗰隻方俊啊。俊方係。我拖腳拖到10號啊，12號啊，最爛嗰場。係啊，咁都好嘢㗎啦。你中萬幾蚊生唔錯添。我中位置 Q 啫。哦，咁都好啊。上次嗰隻進取咧又係阿嘉豪啊，哇幾爛啊又中。係好啊，咁佢成日都有啲好嘢㗎，咁你咪多啲參考咯。多啲留意啊。寄生魚，何生亮？寄生魚，何生亮？